好，大家好，我係 ToGoChe，咁啊，而家仲係 C 牌調酒啦。不過我哋而家睇一鋪聯合狩獵，咁啊同你嚟玩雙監管啦。咁啊大殺四方啊，咁啊呢鋪嚟咗個七殺嘅，我哋睇一睇啦。好，咁我係魚人金啦，咁啊嚟係縮散啦。咁啊我嘅天賦係風槍一刀大異形。咁啊，魚人金喺呢個圖，我覺得係有絕對優勢，因為隨時掉中場2樓咧都可以掉到人。咁啊呢度個調香竟然冇事，咁啊佢行中間就中咗招啦。咁原來有個蠻女係匿咗喺度嘅，睇唔到。咁啊，照打去攞下存在感啦，唔緊要。咁啊，玩 2v8，留意下場上有啲咩人啦。咁見到其實出面有幾個幾好捉㗎，律師咧、蠻女、先知呢啲。咁啊，我哋去啲好震嘅機，直接飛過去。好，見到有2個人喺度。咁啊，唔怕嘅，一開始咁樣轉追，我覺得冇乜問題。消耗咗少少道具同埋干擾下啲機，咁啊直接，咁啊起碼佢哋要跑機先啦而家。好啦，咁望一望啲機先，咁啊蠻女應該嚟運一部離我遠啲嘅機我都估，咁啊就係呢部，咁啊原來係個律師，咁啊仲有個調香喺度。咁我同莉莉都講咗，大家交換追。咁啊，莉莉繼續追嗰個律師啦。啊，靚嘅呢個速力刀。咁我翻去追翻調香咯。咁啊，佢2個想摸啊。好，我哋多啲用稿拉距離。我哋打小女孩啦，唔緊要。咁啊，其實而家已經開局3分鐘啦，仲未擊倒。咁啊，你見收到機嘅都係啲收機位，收開咗3部。咁啊 OK， 擊倒咗個律師。咁我哋去假門度追翻啲人。咦，咁見到蠻女，我哋就直接追蠻女啦。咁我而家係買咗個我係未買任何嘢嘅。好，我哋再加速翻嚟追人。好，打佢。咁我呢個時候我已經買咗加速劑㗎啦。咁啊，玩得唔錯啦。咁啊，莉莉都打咗好多人。咁我哋見到個調香同小女孩喺度摸緊，我哋陣間直接追佢哋。咁啊，莉莉，我哋開緊黑嘅，咁所以我本身有問佢使唔使追律師，但係佢話唔使。咁我繼續干擾啲人啦。啊，調香回咗血。咁啊我哋有傳送門嘅。咁啊傳送門，我哋陣間翻去守蠻女。咁啊調香仲有一下就死啦。咁啊整唔到嗰個崩塔。好，咁打佢啦。咁我本身想直接移形翻去嘅，不過佢已經救咗我就算啦。咁啊，我哋搏蠻女自己喺度收機或者匿埋，咁啊，所以我哋直接搏去打個電話先。咁啊，買齊晒啲嘢啦，而家咁高分嘅情況下，好，開個移形過去，係時候大開殺戒啦。咁啊，而家我係再買咗在燃劑、強力劑。好，
咁啊，條香有得佢哋救都 OK 嘅，咁啊浪費咗佢哋兩個人嘅時間，一個上凳，一個要去救人。咁我哋直接手死呢個蠻女。咁啊睇下妮妮嗰邊先，佢都應該掛飛到個律師。咁我哋來回兩邊守。好，咁我哋趁佢救人嗰下就用鎬去打斷佢。咁啊非常之好。咁我哋睇下追邊個，兩個都冇乜所謂。好，掉個鎬。咁啊有個先知啦。咁啊小女孩想搶機，但佢仲一下倒地。咁啊擦刀超快。咁啊直接掛佢喺呢部遺產機，手機部遺產機80。咁啊睇下啲機啦。咁啊睇下妮妮買咗啲咩先？妮妮係買先迅速劑、加速劑。我都要買下迅速劑，會可以加快嗰個交互速度。想睇佢交互。咁啊佢哋仲有另一台。咁啊我就繼續兩邊守啦。咁我估唔到呢個位突然間偷人。咁偷人嘅同時咧，我哋都干擾下。OK， 好在掉鎬我哋。咁啊干擾下，我哋又掛過去啦。咁啊部機93。哇！咁快又偷咗，真係嬲啊！勁快啊，偷得。咁啊，我完全唔知個小女孩去咗邊。佢原來一個紙片彈咗好遠。咁我哋繼續追埋個小女孩先啦，佢都仲有刀就到啦。好 good 㗎。咁啊呢邊我哋掉下個鎬。咁啊掛飛。咁啊掉衰咗呢個。咁啊跟住腳印去追啦我哋。好，我哋又掉個鎬趕路。咁啊其實掉鎬趕路係有用㗎，我覺得。咁啊條香個 buff 因為多過一刀斬嗰個傷害值，所以直接倒地啦。咁啊兩邊門都開緊。好，咁我哋去追啊先知啦。我都唔知原來有兩個人喺度呢度。咁啊見到個先知嚟個速力刀。個魚人金個速力刀好遠啊，真係。好，扮速力刀倒轉打。好出拳，搞掂。咁啊勘探原來已經開咗門啦，都唔知。如果而家即刻返去就知，初頭以為佢喺你邊門。咁啊成功8殺，7殺。好，多謝大家收睇《怪圖怪吹》，下鋪再見。